該晒。你嗰個團有冇玩啊？嚇？個團有冇玩啊？冇玩嘅，即係輕鬆下啫。咁嗰個團啲分船正唔正先得㗎？靚啊，幾靚嘅。係。使唔使800蚊啊？而家1080啊。邊個區啊？咩啊？河源啊？係喺唐下啊嘛。我話堂下都唔犀利1080啊。即係1100未計小費，住1晚啫喎。係啊，包個早餐啊。係咯。1080，2日小費喎。唔使俾小費㗎。哦，唔使啊。我哋自己 book 啫嘛。哦，係喎，你自己 book。包一個早餐，早餐依家都唔差。有冇影相啊？咁靚都唔影下啲相睇下。嚇？我話咁靚都唔影啲相睇下。我都唔睇，我都唔中意影相。佢有冇影啊？佢有。靚啊嘛，影下啲景啊。喺度都知。哇！而家咁樣收費，我諗嗰度都好發達嘅。飲溫泉正啊！呢個天氣。聽日放假啦。係啊。你數收翻未啊？唉，琴日話琴日，今日話今日，電話唔聽，收咩啊？冇氣追啊！我都死啦！跌咗個八達通。呢個月係收到我都當贏，3個月啦。唔該晒。唔該晒，拜拜。